食飯啦，各位朋友仔，你哋好啊！阿欣而家嘅話咧，喺呢個佳景康城旁邊嘅呢個上菜入飯食雙菜咁餐。因為咧，我哋今日就喺佳景呢邊做嘢嘅，咁就到食飯嘅時間係啦，咁就喺呢邊食個飯啦，咁順便俾大家感受一下咧佢樓下嘅呢啲餐飲啊，做得都相當出色過呢一間。而家係下午嘅2:02，仲有飯食。係啊，我哋係最後一批，2點鐘佢就收市啦，因為就師傅落班。係啦，你哋過嚟食嘅時候咧，就一定要喺2點前過嚟點菜嚇。咁佢就我哋係接近2點嚟到，都仲可以點最後一批啦。咁我哋入咗嚟都坐咗10零分鐘咯，都好多客 check 咁見，即係食完飯走啊，其實都幾旺。早少少會仲多人啲。你如果11、2點應該係好旺啊，平時你喺出邊睇呢一間店嘅門頭係好大下嘅，冇諗到入到嚟咁大。係咯，呢度係又靚啊！呢度係其中一個彎咋，旁邊仲有另外一邊啊，包房嗰邊啦。係啊，嗰邊仲有另外一邊啊，跟住佢呢度嘅話。上菜速度都幾快嘅，可能剩翻我哋呢餐。係啊，跟住我哋點咗4個餸，今日2個人。我睇下我哋嘅工作餐。哎呀，呢個火都有啲猛。一個白菜仔，我專登叫免辣嘅。如果有唔食得辣嘅朋友仔，即係好似我咁嘅話咧，可以揀嘅。我揀嘅呢個係免辣嘅。跟住呢個，食雙菜唔食小炒肉，好似嘥咗。嘥咗啊！金湯雙丸，一個係。魚丸一個係蝦丸，跟住加個絲瓜、金針菇咁樣。哦，呢個夏天好開胃啊，減脂餐啊，唔錯。然之後呢個係新菜嚟嘅，佢推薦嘅，佢有新菜，佢每逢有新菜，佢嗰個 promo 佢就會整出嚟。跟住呢個咩名堂咧？鯽魚，你睇呢個湯就知啊，鯽魚。跟住咧酸筍鯽魚，筍我中意食鯽魚啊，好白啊啲湯，啊又可以飲下湯啊。其實你就係想食個酸筍啫。佢仲有炒嗰個筍絲我都 OK。跟住佢呢度咧有好多嗰啲免費嘅小食啦。係啊，水果有西瓜，今日食西瓜，然之後有呢啲海帶啊，仲有雪糕、爆谷同雪糕。有小朋友過嚟食飯嘅話，唔聽話嘅時候就叫佢去食爆谷。睇下我哋呢一餐係160蚊。160蚊。我哋冇點套餐啊之類嘅，都係單點，160蚊。全部單點咯。加咗茶位、自助小食同埋紙巾㗎，所以呢個自助小食收咗錢㗎啦，唔食白唔食啊。係。好，開飯。先食下小炒肉先。我覺得佢嘅食雙菜嘅靈魂就係小炒肉。其實有個黃牛肉都唔錯，小炒黃牛肉。哦。就唔係好辣啫喎。睇翻大家中意食牛肉定係食豬肉啦，係咪先？頂得住。唔辣。OK 嘅，我覺得可以，好餸飯，我都已經裝咗米飯又係自助，又係包埋俾你㗎啦。係啊，食個絲瓜，開飯啦咁多位，食完啦，埋單。非常之辣，160蚊，人均80蚊，4個餸，有啲辣。係真係好辣。下次我哋要點免辣嘅，不過下次就可能唔食呢間啦，就食隔離嗰間啦。正風魚啊！係啊，呢間都好食㗎，我哋之前喺中山食過好多次啦。佢而家開到嚟佳景康城呢度，就非常之好啦。好近啦，咁然之後旁邊就有麥當勞啦。早上趕翻工嘅時候可以食個 M 記嘅早餐，或者落樓買個早餐都幾好啊。好方便咯。係啦，咁我哋而家都行到嚟呢度啦，咁就帶大家行入去小區裏邊睇睇我哋而家賣緊嘅呢個最新一期嘅示範單位啦。走。Hello 啊，各位朋友仔啊！我哋而家嘅話咧，就喺呢一個啦9座105嘅示範單位呢度。咁大家睇一睇咧，我哋呢個示範單位望出嚟嘅話，係咪可以見到咗我哋佳景目前最新嘅一個變化咧？裝咗樹咯，整咗開始有啲水景嘅嗰個規模喺度咯。之前嘅話咧，上一個月我哋過嚟嘅時候咧，咁呢一個園林咧都仲係咧溶爛嘅狀態啦，就好似嗰邊咁樣啦。雖然剷晒啲草，但係佢全部都係泥路啦。咁但係今個月過嚟嘅時候咧，就已經係咧鋪平咗我哋嘅呢一個咧花園啊，鋪咗水泥啦，然之後咧開始咧做呢個園林啦嚇，可以睇到有變化啦。咁早期跟我哋買咗呢個屋苑嘅朋友嚇，各位業主們，你哋可以睇下最新嘅情況。係啦，持續 follow 我哋嘅片啊，咁感受下最新嘅一個情況啦嚇。咁各位朋友仔咧，記得都
持續關注阿欣啦。阿欣作為坦洲嘅呢一個業主啦，咁咧都會隨時咧同大家咧播報我哋坦洲最新嘅一個發展情況啦，啲路整到邊一段啦，咁呢邊多咗啲乜嘢，少咗啲乜嘢啊咁樣，咁同埋嘅話咧，每一個樓盤咧佢而家嘅一個施工嘅情況啦，做成點樣啦咁樣，雖然有啲業主唔係跟阿欣買啊，冇所謂啊，但係你記得可以 follow 下我咧，你都可以喺我哋嘅了解翻最新情況，喺我哋啲片度睇得出咧，你買嘅嗰個屋苑啦，佢而家咧施工到邊個程度啦咁樣啦，因為我哋咧就最中意咧去睇實景嘅，係啦，你就持續可以睇得到佢嘅一個最新發展同埋變化嘅。咁而家嘅話咧，除咗我哋嘅呢一個花園啊整咗一半之後咧，其實咧大家咧對街景嘅呢一個施工進度咧，唔需要太過擔心，同埋咧你要對佢咧就真係可以有啲期待嘅，因為我哋街景嘅呢一個花園咧，其實真係出咗名嘅靚仔。上一期嘅嗰個八字形花園啊，領跑成個坦洲之外嘅話咧，其實好多買珠海甚至買中山豪宅嘅朋友咧，都會一直攞我哋街景嘅呢一個咧花園嚟做對比。咁呢個就係佢贏咗嘅地方啦。你買出彩，令人印象深刻。係啦，你用萬零蚊嘅價錢咧，對標豪宅，對標3-4萬嘅嗰啲花園嘅呢一個現狀，所以可想而知呢個係我哋街景做得出色嘅一個地方嚟㗎。坦洲最 number one 嘅豪宅，咁然之後嘅話咧，可以感受到嘅後期咧，我哋呢個花園咧，佢都會做得相當地出彩嘅，只會越嚟越好啊嘛，係咪？咁我哋嘅呢個花園嘅話，佢一直到嗰邊成延伸過去啦，延伸過去嘅係一個大狀嘅花園，所以佢嗰個樓距而家一個實打實嘅一個樓距啦，花園。呢度望出嚟105呢個景咧，望到都好靚仔，因為我哋而家9座嘅話咧，呢個105咧係咁樣望花園，對面而家賣緊16座啊嘛，16座嘅話咧，佢都係咁樣望花園，我哋係正向相對嘅，所以而家對住我哋嘅16座對住我哋嘅露台咧，佢係105呢一個弧形嚟嘅，佢105呢個弧形嚟，所以佢都係望翻呢個花園咯。咁我望到嘅視野效果嘅話就好遠㗎啦，啱好同我哋其實係正向相反啦，都係望到呢個區望得好遠嘅。咁然之後嘅話咧，89咧就再望前面嘅嗰個屋苑啦，再望前面嘅花園係啦，因為我哋嘅花園一直延到後面都有嘅嚇。咁我哋呢一期嘅話咧，其實期數都比較多。點解咁遲先收樓咧？我哋做嘅施工進度咁快，點解咁遲先收樓？因為我哋成一期嘅好多棟啊，其實都好多棟嘅，後面仲有一排過嘅，嗰邊仲有一排咁樣嘅。尤其你而家見到施工嘅話咧，嗰個片區咧拖拉機嗰個位置啊，嗰邊而家有人行緊嘅嗰個位置咧，前少少咧，我哋到時嗰度係會有一個咧泳池嘅。有一個泳池嘅。咁其實有泳池喺園林入邊啦。上一期嘅話咧，個花園好靚，但係咧就缺少咗一樣嘢咧，就冇室外泳池。係啦，泳池咧就要去到我哋嘅會所即係 Clubhouse 嗰邊咧，去用啦。咁但係呢一期就會好啲嘅，呢期咧就唔使去到會所啦，到時夏天咧落樓你就可以享受到啦。正啦！咁如果覺得夏天先開，咁冬天冇得游啦，點算咧？係咯，就去會所，會所嗰個係恆溫嘅，恆溫泳池咧就比較舒服啦。咁呢一樣嘢咧，我哋 Jimmy 哥有發言權喎，Jimmy 哥。街景嘅呢個 Clubhouse 呢個健身房啦，泳池咧係做得好好嘅，因為當其時我去嗰度學游水，一個人大概係1500蚊10堂課左右啦。佢包你教識你，跟住包你任游，而且有私人 locker， 有呢個沖涼房啦，有呢啲嘅汗蒸房啦，配套好齊嘅。佢係1500蚊包教識。係啦，包教識。即係有一個教練教到你識為止。私教1對1負責。跟住佢落課之後咧，你任游都得㗎，游到幾長時間都得㗎，冇限制㗎。呢個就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地方啦。咁樣都唔錯喎。咁其實嘅話咧，佢嘅呢一個健身房嘅話咧，同對面嘅嗰啲即係仲出邊嘅嗰啲健身房對比咧，毫不遜色嘅。因為我哋平時咧嚟睇樓嘅時候咧，都會經常去到佢嘅健身房入去參觀。係啊，下次你哋過嚟揾阿欣睇樓，阿欣都可以帶你哋去參觀。不過講真一句啊，街景嘅健身房即係呢間會所咧，我覺得佢嘅質量有保證咯。好乾淨。最主要係佢啲教練啲質素啊，都好好嘅。
我經常見到啲有 muscle 嘅街。確實係唔錯嘅佢呢間嘢。咁嗰度嘅話咧，仲有各種嘅一個私教，例如我哋嘅普拉提啦，呢排嘅普拉提啦，健身瑜伽都有㗎嚇。咁然之後咧，我哋街景嘅配套其實做得係相當地出色。除咗佢嘅健身房之外咧，你見唔見每一期樓下都會有相對應嘅街鋪，都維護得好唔錯㗎，係咪？各種嘅一落樓就可以消費，係啦，買到嘢嘅。超市、美容美髮、揼骨、牙醫各方面餐飲，全部通通都有。今日又有新變化啦，喺樓下見到嘅呢一個咧，菜鳥驛就大咗又靚咗，係啦，到時收快遞更加方便，一落樓就係啦嚇，又可以買到啲嘢咯。啱晒你呢啲購物狂人啦！咁嗱，我哋呢一期嘅話咧，佢都一樣係會有街鋪㗎。而家你哋見到嘅呢一 round 咧就係啦。到時佢會同其他一樣咁樣咧，同早期咁樣圍住我哋嘅。你而家可以望到，通過呢個中空位置望落去，見唔見到嗰個玻璃啊？嗰啲黑玻璃啊！你一睇嘅嗰個質感係啦，你睇一睇佢嘅質感就知係用材用料係好靚仔㗎，街景啲用料就唔使彈嘅。咁可想而知，後期生活係相當方便啊！樓下嘅話咧，仲有幼稚園有學校啊。雖然各位香港、澳門嘅朋友唔一定用得到，但係我哋有相應嘅配套係啦。咁然之後呢度咧對出去嘅話咧，我哋嘅離珠海相當地近，呢邊已經望出去就全部啊，全線係珠海。除咗我哋逆進半島之外，而家望出去嘅各個位置，全線已經係珠海嚟㗎啦。都係珠海嚟㗎啦。非常之近啦，呢個位置。好方便嚇。咁我哋嚟睇睇我哋嘅裏面嚇，感受完我哋最新嘅變化啦。睇翻我哋嘅戶型，呢一個戶型嘅話咧，佢係一個105平方嘅3房2衛，佢對比於89平方出色喺邊度咧？大家可以通過我哋嘅鏡頭觀察一下。佢係89嘅放大版啊！廳位唔同咗嘅，呢一個嘅話咧係傳統嘅呢一種餐客廳嘅睇法。係啦，長條形廳嘅一個設計嚟嘅。咁但係嘅話咧，89佢係一個南北對立雙廳嘅設計嚇。呢個係廳位上面首先就唔同咗嘅。咁當然啦，我哋亦都係雙露台嘅一個設計嚟嘅。呢一個單位對比於89嘅廚房嘅話，有個優勢就係我哋可以擺到雙開大雪櫃啦。呢個好好啊！呢個就好啲啦嚇，大啲。確實你買嘢嘅話，方便好多。特別係山姆呢啲超大件嘅呢啲就啱放啦。啱放啦，如果唔係你放一箱飲料已經塞爆㗎啦。係真係事實嘅。咁你再睇睇我哋嘅廳位啊，廳位嘅話咧，佢嘅呢一個大細啦，相對嚟講，如果想要比較完整嘅呢個大廳，呢一個咧就比較合適嘅。咁同埋我哋嘅優點喺邊度咧？我哋嘅房間呢一個3房嘅話咧，佢每一間房都做到非常四正，以及房間嘅空間咧相對大好多。我尤其對佢嘅房間比較滿意，又闊落好多啊！睇翻啲客房啊，兩間大客房方方正正，非常標緻嚇。咁同埋咧全部可以擺米八床啊嗰啲房。因為佢嘅所有嘅飄窗台啊，佢都幫你整咗啦嚇。好似呢間房咁樣，已經駁咗個飄窗台啦。係啊，咁以及嘅話咧，我哋睇翻整體嚟講嘅話，呢一個戶型啊，要同大家講明先，有好多嘅嘢咧，佢唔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因為我哋係示範單位嚇，例如呢啲護牆板呢啲咁樣，我哋唔係嘅，我哋預交7、8場交標，但係空調啊各方面硬件呢啲咧就已經全部整好晒㗎啦。大家可以參考我哋上一條咧89平方嘅嗰個片嚇，我哋嘅交標大家係可以睇得到嘅。咁現時嘅話，你哋見到嘅係9棟嘅示範單位。咁如果係想要比較多樓層選擇嘅話咧，可以揀16棟嘅，因為16棟係最新推嘅。咁9棟嘅話咧係早期嘅，就已經係冇咩貨源㗎啦。想要多樓層選擇，我哋可以去16棟，咁但係如果想要平靚正啦，筍嘢介紹啊，係啦，同一個屋苑，但係要價錢平靚正，建議睇下我哋嘅特價單位，阿欣特價推薦你啦。我哋9座有一個32樓嘅呢一個105平方啊，單價15374，成交價162萬，非常地抵。點解講佢平靚正咧？因為有個比較嘅嚇，睇翻我哋嘅呢一個3樓呢一棟。一模一樣嘅棟數，3樓同32樓嚟對比，3樓嘅單價去到15615，多咗300蚊一個方，並且嘅話佢嘅成交價去到165萬，即係差3萬蚊嘅一個總價。3樓同32樓對比嘅話咧，差3萬蚊嘅總價，咁可想而知，我個人覺得咧32樓平靚正，係啦平靚正。咁
住得高，望得遠啊嘛。咁而家你見到嘅話咧，我哋嘅呢一個105平方嘅戶型，大家覺得咧感覺如何啊？你睇呢個主人房，放2米大床都得啊！我哋仲有咧呢一個位置嘅話咧，呢個可以放到我哋嘅一個衣櫃啦、梳妝台啦嚇。如果按摩椅係啦，男士可以放個按摩椅啊，90度角曲折窗啦。家長步入式衣帽間咧，一個大嘅主人套房，呢個105平方。呢個動線就好好。哦，呢一個戶型其實咧就係真係咧就廚房大、廳大、房大啦，非常適合一家大細住。哇！就算係自己住嘅話，咁就超過癮啦！呢個好爽啊1000尺豪宅超級爽啊！咁多位朋友仔啦，如果對我哋佳景康城呢個項目感興趣，或者中意呢一個戶型嘅話，歡迎喺我哋視頻下方留言。如果想要了解坦洲更加多嘅變化，坦洲嘅呢個樓盤嘅進程嘅話，記得持續 follow 阿欣灣區行啦，點個鐘仔關注我啦，我會隨時同大家播報㗎。下期見，拜拜。